係，大家好啊！嚟到呢個跟入 TV 跟我一起學日文嘅系列啦。咁啊，今日咧係呢個第一集啦。咁啊，會同大家去講一講咧，平時我哋喺旅行嗰陣時啦，用到一啲嘅簡單嘅日文啦。咁就希望大家學咗之後啦，咁就可以同當地嘅日本人咧去溝通啦，或者可以明白佢哋多啲嘅。咁喺第一集裏邊咧，咁我哋就會同大家去講一講，我哋喺埋單嗰陣時咧，用一啲嘅日文啦，點樣去同當地嘅日本人咧去溝通嘅。咁就希望大家去睇完呢一集之後咧，會有多啲嘅了解啦。咁同埋如果有問題想問嘅，都歡迎喺留言嗰度咧去留言俾我嘅。咁我有時間嘅話咧，都會係去覆返大家啦。咁希望同大家去交流一下咁樣嘅。咁啊，平時咧，其實我哋去日本旅行嗰陣時咧，最困難嘅地方咧，其實唔係話我哋真係講唔到嗰個日文咧，係有陣時我哋喺聆聽或者係聽力方面咧係會有困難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喺日本啦，譬如我哋去同當地人溝通嗰陣時，咁就好似譬如我哋係香港人講一個廣東話嘅話咧，咁其實我哋個語速咧都會係即係有翻咁上下快咁啊。咁平時我哋喺日本聽到日本人講日文嗰陣時，其實個速度咧都會係即係譬如我哋可能上堂嗰陣時啦，都會係相對地會比較快嘅。咁好多時咧，我哋聽起上嚟咧都變咗咧，真係聽唔明對方係講啲乜嘢啦。咁例如好似我哋以下一個情況，譬如我哋係想埋單嗰陣時，咁我哋就會話お會計お願いします。咁就係意思就係話，麻煩你幫我埋單咁樣啦。咁但係好多時咧，店員去用日文去覆返我哋嗰陣時咧，都會講咗一大堆嘅日文，我哋係會聽唔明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最嘅學習嘅重點咧，有時就係要聽得明對方係講啲乜嘢嘅。咁尤其是咧，當我哋即係去到日本當地嗰陣時啦，如果我哋肯講日文，而唔係講其他語言嗰陣時咧，咁其實對方咧都會係好開心嘅，因為可能都會覺得我哋係尊重緊佢哋嘅文化啦，咁亦都係好努力咁嘗試用日文同佢哋去溝通嘅。咁就好似頭先咁講啦，咁我哋最重要就係去聽得明究竟係對方講啲乜嘢。咁如果我哋真係聽得明對方講啲乜嘢嘅，咁剩低其實我哋需要答嘅嘢，其實都會係好簡單，就係平時我哋成日都會學過，或者之前你都會聽過嘅 hi 或者係 e 嘢，咁又即係話係或者係唔係啦。咁所以其實如果係咁樣嘅情況之下，相對嘅難度咧都唔會話真係好高咁樣嘅。咁例如我哋而家去俾一個情景，大家去睇一睇啦。咁譬如我哋去到日本旅行買嘢、買手信買商品嗰陣時，咁拎到去 counter 啦，就準備去埋單啦。咁見到我哋嘅日本嘅店員咧，咁通常就會同我哋講，譬如我哋一入到去嗰間店鋪嗰陣時，佢就會講いらっしゃいませ，咁就係歡迎光臨。咁有陣時譬如你幫襯完佢啦，或者你走嗰陣時咧，佢就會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，咁就係 thank you 嘅意思啦。咁或者係謝謝你嘅意思啦。咁但係如果佢譬如有啲嘢可能佢係揾緊嘅，或者係得閒招呼你嘅，咁你可能會聽到佢講咧，お待ちたせいたしました，就係話讓你久等啦，即係唔好意思要你等咗咁耐咁樣，咁就都係一個禮貌嘅回應咁樣啦。好啦，咁當我哋咧拎呢個買咗嘅嘢啦，咁拎去 counter 嗰陣時咧，準備去埋單嗰陣時咧，咁通常我哋都會講呢句嘅，咁大家可能之前都會聽過啦。咁就係我哋介紹乜，咁就係幫我哋去埋單啦。咁之後咧，譬如店員聽到之後咧，就會開始 scan 嘅 barcode 啦，咁就計一計，咁究竟係需要俾幾多錢啦。
咁有陣時咧，佢都會遇到一個情況，就係因為而家成個環境啦，或者喺日本嗰陣時都好注重呢個環保啊。咁啊，以前我哋去日本旅行嗰陣時咧，好多時佢都會係即係咩情況之下都會俾個膠袋俾我哋。咁但係而家咧都會有一個選擇性嘅情況出現咧，就係可能會問我哋究竟係需唔需要膠袋咁樣嘅。咁可能你就會聽到有以下呢兩個嘅問題啦，咁樣佢會問我哋嘅。咁第一個咧就係問我哋係咪需要呢個膠袋？咁日文咧你就會聽到佢咧，通常就會咁樣講嘅。これはご利用ですか？咁就係問我哋需唔需要膠袋？咁我哋就會答去係或者係いいえ啦。咁就加埋可能你係係お願いします。咁樣就會係禮貌啲啦。咁但係咧有陣時咧膠袋咧都未必係免費，咁可能需要俾多幾 N 啦咁樣嘅。咁佢哋會問你啦，個膠袋係需要俾錢嘅。咁問你係咪都需要去需要呢個膠袋咁樣咧？咁佢日文咧就會講話，袋は用になりますか？ご利用になりますか？就話膠袋咧，其實係需要俾錢嘅。咁問咁究竟你係需唔需要咧？需唔需要膠袋咁樣咧？係啦，咁大家可以去了解一下，或者去到當地嗰陣時去聽一聽啦，係啦。咁咧今日咧就講到呢度為止啦。咁關於一啲旅行時簡單，譬如我哋埋單嗰時用到一啲嘅日文，咁都會係今集裏邊咧就會同大家去分享咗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問題想問嘅，都好似頭先咁講，就歡迎大家喺留言嗰度留言俾我哋啦。咁亦都歡迎大家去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嘅。咁下一集再見大家啦。OK，拜拜。